正在關閉窗簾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，你嘅智能設計師。今日我哋過咗嚟星月錦雲，去睇我哋一間做咗全屋智能控制、智能遮陽同埋智能調光屋企做出嚟嘅效果究竟係點樣？一入門口玄關位置咧，就用咗我哋嘅中控屏。喺上邊個位置咧，就用咗我哋嘅人體傳感器，可以做到人來燈亮、人走燈滅。正在關閉窗簾。呢度咧就係一個係有做天花嘅風窗陽台案例啦。你睇到其實最緊要嘅就係呢啲位置啊，因為呢度咧又係做咗 L 軌咁你見到個預留個空間啊，都要去到15到20 cm 客廳同埋走廊嘅過渡位啦，咁我哋就會裝咗我哋嘅 SSE 中控屏呢個係開關。翻房嘅時候就可以去呢度進行一回房場景，咁就閂晒所有出邊嘅燈同埋空調、窗簾。嗱，如果大家對做全屋智能感興趣，可以私信我哋幫你哋去做方案。